啲湯底幾濃喎，都唔係醬啊，係湯嚟，辣沙嚟嘅。呢個即模嘅，佢話係。你仲有杯？呢個係糖漿。糖漿。要講英文先啦 ，after taste 好勁。觀眾而家係12:17，我哋終於嚟到珠海啦。咁啊攞咗房，而家咧就準備過關。我哋應該係會喺青茂嗰度過關嘅。青茂24小時關㗎嚇。青茂？係啊，就喺拱北隔離嘅啫嘛。青茂行過去都好近嘅啫，黐住㗎。係啊，可能會人少啲，我哋未試過喺青茂過，今次試下。咁大塞車啊！珠海年頭就嚟整路咯喎，哇！塞到咁樣樣，因為我哋 call 咗車嘅。我哋啊嚟到澳門啦，咁去葡京係嘛？去新葡京定葡京㗎？啲人咧？天氣幾好？係，今日天氣好翻好多。我哋坐發財巴，新葡京係嘛？好，咁呢個係巴士站嚟嘅喎，發財巴嗰邊喎，係嘛？應該係嗰邊啦，嗬？啊，我都識路啦已經。新葡京喺呢度排隊係咪？好啊！哇，要等好耐。今日咧，我哋10點鐘出嚟啊，特登係晏啲啊，唔想搞咁辛苦啊。晏啲食嘢都得㗎，早餐都食埋喺屋企。我諗唔到過嚟咁多人㗎嚇，都冇所謂啦。佢寫40分鐘啫。今日有6場演唱會㗎。哦，澳門演唱會節係嘛？有6場演唱會，6個唔同嘅團體喺度開演唱會。有啲咩咧？有你睇嗰個啦，有林峯好似係嘛？我都唔識嘅其他嗰啲。唔舒服嘅就係而家已經有翻陽光啦。咁因為個女未去過大三巴，我哋而家去啊，個老婆着咗一隻粽咁啊，又差唔多上到車啦。其實都幾快嘅，邊使1個鐘頭嘅。坐巴士啊6蚊，發財巴就免費。又有一架車開出嚟。前邊有車，原來咧係用接駁巴士企位啊，所以係特別快嘅。右邊呢部又係啊，可能週末就係用呢啲巴士啊，有企位嘅巴士啊。怪唔得咁快啦。係咯，咁啱仲要坐到呢架車又有位坐。如果我哋前一部係企位。出翻啦！通常我哋嚟澳門咧都係1年嚟一次，好少好密嚟嘅。喺香港就會密啲咯，反而一來就防沉迷，第二其實又唔係好中意咧。我哋唔去娛樂場嘅。我哋經常有一個理論啊，就係去娛樂場咧，大錢就贏唔到，小錢係輸500都已經係周身唔聚財嘅，覺得唔係好抵咁，所以輸咗又覺得唔抵。贏一定贏唔到大錢，我哋唔識得喺嗰啲地方贏大錢咧，有人識㗎嚇，有人識嘅，但係唔係我哋咯，所以唔係太喜歡。哇，好密喎，但係同埋咧今日多後生嚟睇演唱會啊，我估因為後生其實又唔係好中意嗰啲娛樂場啊，反而就喺度出發。我哋係會喜歡美食多過娛樂場喺呢邊，因為同香港都唔同啊，呢度會更多唔同地方嘅美食，而且可能有啲可能價錢會再平啲。我哋而家先去大三巴係咪？先去大三巴先，都幾密車嘅。同埋咧喺揸車嚟嘅路上咧，可能好多車要去香港啊，要經港珠澳大橋啊，特別多車嘅。呢邊就澳門車牌啦，黑色嘅。呢個香港啊，應該係就嚟澳門睇下車都幾過癮嘅。另外咧，我有一個朋友啊，大學同學咧，佢係澳門人嚟㗎，咁佢喺呢邊咧守槍房㗎。
啊，佢都有同我哋講嘅，有好多咧要自己 DIY 嘅。特別多娛樂場啊、酒店啊咁嘅咯。Please fasten your seatbelts while the bus is in motion. Eating or drinking is not allowed on bus. Thank you for your cooperation. We wish you a pleasant 呢 journey. 個係皇冠假日啊，我估係嘛？而家喺澳門住酒店都唔平，疫情嗰陣又平，好有趣啊！疫情嗰陣係可以嚟澳門㗎，咁但係好少人會嚟咯。但係嗰陣啲酒店就平到癲咗咁。而家3、4千蚊嘅酒店咧，當時咧幾百蚊啊，200、300就得㗎啦，聽講。而家梗係冇可能啦。咁嗰陣都係想你啲人過嚟娛樂場嘅啫，好耐未見過巴士咁多人，澳門車添，哇波子啊！係咩？一路開車又食咩啊？食漢堡包。哦，嗱，澳門呢邊啲車都係咁樣嘅，個玻璃好透明嘅，唔似內地。呢個喺度食咩？哦，一個成功嘅女士啊！到咧週末係咁多人㗎，再加上演唱會各種咁啊，係嘛？我哋原先咧做咗功課，想去咗餐廳咧都 hold 住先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先去大三巴，路上有啱食嘅就食啦，唔好理佢嚇，因為太多人啦，太多人啦！呢度你睇下，哇！裏邊係葡京啊，應該係嘛？新葡京嗬。好多都係小朋友放假咁啊，天氣好咁啊，過嚟行下咁咯，嗬。其實好多人都係咁嘅。澳門啊，購物梗係冇香港咁過癮啦。其實咧都好有競爭力嘅。啊喺度，我哋之前買過嗰啲馬來西亞嗰啲奶茶，而家都仲飲緊，幾好飲嘅。同埋温暖咗好多。平時都係同老婆兩個都唔會揀週末過嚟嘅，係咪？閒日咁樣舒服，閒日一個人舒服，今日太多。平時我哋嚟都好多人㗎啦。食飯都冇位。食飯都冇位，咪大家樂咯。唔好理佢啦，邊間啦，都係感受下節日嘅氣氛嘅啫。嚟到葡文學校啦，咁就知道差唔多啦。其實都認得啲路嘅，好超級多人。企前啲啦，喂，企前啲啦，啲車過啊，係啊。都不貼心啦。平時我哋行得多都冇留意啊！電腦白鴿票係咩咧？賭白鴿啊，好多嘅佢哋都。咪買咗票㗎？肯定係㗎啦，但我唔識㗎，我估㗎咋。因為你入到去入邊嗰啲實冇位㗎。係啊，嗱一個百福麵家有個茶餐廳啊，廣州都有喎，點心都有喎，點心唔啱。呢邊呢啲啱啦，有丁麵，有炒牛河、水煮牛肉，水煮牛肉唔好啦。龍仔飯，呢個係豉椒牛肉飯，仲要加一，你已經落好單啦。最近嘅店啊，呢個菠蘿油西多士、辣沙麵，咁啊使咗83蚊嘅，好方便啊！澳門呢度係可以直接現匯率嘅。OK， 三巴嗰度啊，烏龍椰線呢個其實都啱啊，我覺得。着得太多衫啊，咁每一個人都。咁着件外套喺嗰度，我而家咁都覺得好熱啊！咁啊係，而家係最熱嘅時候嘅一日之中，晏啲凍嗰陣唔知點辦嘅。裏邊我仲有一件嗰啲保暖內衣啊！哇！而家準備要除衫可能，我先係見到有人着短袖都得。我呢度仲有大電視添，賣車嘅國產車，咁啊到咗啦。嗰個係咖啡嚟㗎，係咪？我嗰個糖漿，咁啊檸茶就18蚊，咖啡
28蚊，呢個即模嘅佢話係。你仲有杯？奶啊？呢個係糖漿。糖漿唔使。糖漿唔使嘅。朝飲咗咖啡啊，唔飲啦。呢度就有10%嘅服務費。飲啖啊？唔酸咯，幾好都。咁啲湯底幾濃喎，都唔係醬啊，係湯嚟。辣沙嚟。好濃啊！係啊。跟馬來西亞嘅。係啊。忍唔住啦！原先係佢嘅呢個。哇，好濃啊！得喎呢個，各位。呢間係肚餓亂揀嗰啲嚟嘅啫。係啊。唔想鹹啊！即係只不過唔好揀廣州都有咁樣咯，同埋冇咁多人啊嘛。呢間唔多人，我個湯底好濃。喂，我呢個係49蚊，有蝦有湯底有麵。至於佢呢個咧，菠蘿油哇，切4份添嘛。菠蘿油係19蚊。喂，你試下個湯底，好得喎。嗯。不過咧就天氣熱咧，食呢啲咧個身就會暖啲啦。熱嘅係菠蘿包。即係個菠蘿包熱㗎。焗過嘅。哦。麵咧就同廣州啲大同小異喺粥相比，可以。可以。得唔得？係。滿意，屬於。嗯。都幾好，不過有呢啲咯。佢西多士都靚喎。佢呢個係28蚊，2兩嚿啦。今日食完呢個。食呢個我食過。嗯。好靚喎，都幾好食，都幾好食。唔關事嘅，唔關事嘅。唔關嘅，有啲可以好難食嘅。我喺廣州食過辣沙咧，根本都唔係嗰回事。廣州唔係一個適合食辣沙嘅地方嚟嘅。廣州真係飲茶就得。話個湯底真係好得，幾好嘅湯底做。睇啊正，係嘛？濃到，呢個，哇！呢個湯濃到，哎呀，好正。嗯。你係咪想食雪糕啊？雪糕。少少辣個湯底。大概5個場。呢度係嗰啲水療嗰啲中心嚟嘅，都出品都幾好啊。最緊要有位。嗯，係有位呢個亦都緊要。我睇見嗰啲人，哇！一定有位嚟。少少辣嘅啫喎，唔係好辣嘅喎。樣。個女話可以俾我食一件。好好食。好好食啊！有冇花生醬啊？梗係有啦。好軟啊個包，好軟熟。所以咧，一嚟澳門、香港食親呢啲人隨便揀都得。係。真係隨便揀嘅可以。好。跟住我嚟到食呢個港式茶點嘅，咪要翻食翻嗰啲。呢個好好，軟熟嘅，個蛋漿係包得啱啱好，裏邊又有花生醬，個麵包又好軟熟，哇，好正！接嚟食埋個菠蘿包啦，接住啊！接住，嚟接住。佢唔似我哋嗰啲中間空嘅喎，佢啲實心嘅喎菠蘿包。係啊，個包唔同㗎。佢個包唔同㗎。係。我第一次食呢種質感嘅。係啊，講邊樣好邊樣唔好，我係食慣嗰種啊，空心啊。呢種又唔仲實在。
呢種實心㗎，高咁啊嚇。佢嗰個拉沙麵都賺好筆，個人都係收最貴，亦都最好嘅。其實開唔開先都唔重要，係嘛？個麵都可以。但如果佢用嗰種公仔麵就更絕啦，都冇問題呢啲嚇，即係拉麵會更好。大咁多衫嘅。咁梗係㗎啦，係。我哋又食飽飽，諗唔到咁好食添啊！仲要嗱咁嘅幾樣嘢，第一個佢裏邊唔係太多人，唔係爆多人嗰種，呢個第一個。第二個咧價錢亦都唔係好昂貴。咁啊啲嘢食咧又幾正經，係啦，同埋廣州食唔到。廣州食佢寫住一入到去睇到港式茶點，廣州唔係嗰啲點心，我哋梗唔食啦。我睇都知咩味㗎啦。但係嗰個鮮牛肉辣沙真係好廣州，我試過揾個馬來西亞菜式，我真係揾唔到。辣沙菠蘿包。係啊，我仲中意啲嗰個多士，就算係嗰幾間茶餐廳，廣州啊港式嗰啲都唔係。就算我哋上次食咩越南菜都好鬼差，老實講。係，嗰間已經算好好㗎啦。唉，咁好啦，我哋周圍行下，我哋咁嘅，因為時間好充裕啊，其實唔急㗎。我哋大三巴，咁啊路上咧如果有雪糕啊嗰啲食咁就係，我哋可能會我哋留到9點陪埋佢哋一齊翻過去珠海咁嘅，啊，吸多人，仲多人過北京路。十分巧合嘅咧，今日咧有個觀眾啊，就去廣州玩啊，而家坐緊城軌，應該去坐緊地鐵㗎啦嚇，22號線。你住慣嘅地方啊，嚟我住慣嘅地方，相互去。澳門都有特斯拉喎嚇，都唔少喎。呢啲世界。係啊，可能會有澳門觀眾睇見，哇！你食呢啲嘢，但係其實真係幾好。真係幾好，就正如澳門觀眾去到廣州，我睇見佢，你食呢啲嘢，佢都覺得好，最緊要自己覺得好就得㗎啦嚇。唔係啊，係真係好食啊！係啊，嗰個湯啊幾好飲啊！哦，快行啦，過馬路啦，呢度過馬路啦嚇。幾日就係前幾日天氣都係好凍㗎，冇陽光啊。咁啊，到今日咧就溫暖咗好多，有翻啲陽光。咁同埋咧喺路上啊，我哋過嚟嘅時候咧，見到個天咧係灰蒙蒙㗎，即係嗰啲排放啊好差。喺呢邊，哇！個巴士咁多人喺度，唔使錢㗎嚇。我哋有諗過食呢間㗎，澳門豬扒包。呢個睇上去好似會貴啲，但係裏邊好多人啊，唔得啊！多人到先樓嗰度好，裏邊超多人啊！富豪炒飯應該呢度都會貴啲咯。嗱，呢個係送外賣㗎，係咪？摩托車送外賣㗎，澳門呢邊係。珠海啊嗰邊係有核准咗個電雞先至俾送外賣嘅，係嘛？呢度排隊咩？等巴士。我哋通常都係行對面馬路嘅以往。我哋以往係去熟食中心嘅，係咪？去前邊熟食中心咁樣過去嘅，仲可以青茂口岸到港珠澳大橋嘅，都有簽住可以坐金巴過珠海啊嚇，唔係過香港啊，一個巴士嚟嘅，即係好似永東咁咧，你當係嘛？應該冇講錯啊。個女唔識，細個嗰陣咁啊教佢都冇用，到依家咧個女大咗啦，咁佢就會問嚟到澳門係要用咩貨幣咧？咁啊我同佢講港紙，佢話有乜理由會用港紙㗎？係可以嘅，但係咧澳門呢度咧都有發鈔銀行嘅，就係對面呢個啦。你嗰啲係咪葡文嚟嘅？係葡文嚟嘅，係葡文嚟嘅。哇！真係好多人，係企滿人，呢種感覺係似廣州嗰啲過年嗰啲行花街嗰個時間。係，得幾快喎啲車嚇！哇！有比亞迪啊又，哇！我未見過有比亞迪開得咁快嘅。翻去咩電雞開到中間？係啊，開到翻去我都未開到咁快，好似有序咁㗎，你知唔知啊？
啊，得啊，老實睇下條講咩路啦。即係翻到嚟，佢哋翻嚟都要習慣下我哋。係嗰日我又見到一部澳門車撞咗啦。因為你真係嗰種交通規則唔同。係早幾日我喺深圳翻廣州又係喺條路度又見到一部香港牌喺度攝下，佢唔敢攝，唔敢 cut 線，好鬼陰公嘅。你去玩嘅啫嘛，所以慢啲都冇所謂嘅。係啊，早幾日我同大家講話，我唔會申請香港牌照就係咁嘅，除非揾食冇得講，我唔係揾食啊嘛，我唔係每個星期都要去一次香港收錢啊咁嗰啲啊嘛，如果唔係冇必要，完全冇必要，淨係去爽一次咁樣，嗰一次仲要唔係好爽喎，淨係開到上水有冇謂得㗎？唉，呢度就係呢個係咩？呢個好似郵政局嚟嘅。好似煤氣街咁嘅感覺，好多人喺呢度影相上去㗎，你睇幾靚，金價咁貴一樣咁多人買㗎，就誇張。係啦，喺呢度就過去大三巴咯，係嘛？應該過到嘅呢度。嚟到第一個旅遊景點，嗰度就有嗱信義牛奶，睇唔睇到？嗱右邊嗰度啊，中山都有嘅，不過有賣蛋撻嘅，你想食蛋撻咩？等等先食個雪糕再蛋撻，咁啊仲有牛肉乾嚇嗰度，牛乾係啦，手信街，咁啊同埋呢個平台拆咗啦，過節先至開應該係嗱信義牛奶啊喂，義順牛奶我成日講錯人哋嚇，義順牛奶，我行入去就係嗰個熟食中心，有熟食中心，仲有買水果添，呢度平啲嘅咩？呢度係咪平啲㗎？呢度係。哦，不過咁喎嗱，平時咧我哋咪嚟過呢度嘅上一次，平時行咧冇人喺呢度，小貓三兩隻嘅啫。去到週末呢度咁旺喎，其實都好嘅。嚇？仲有冇茶雪糕係嘛？呢度仲喺度炒緊栗子添，會爆炸啦！呢度啲水果平啲嘅，點解咁多人喺度買？呢度有呢個熟食中心。係啊，唔行啊！呢度熟食中心，整到咁靚嘅乜嘢啊？佢嗰個係 Blackpink 嗰個。哦，係喎 Blackpink 喎嚇，咁啊唔係喺香港搞嘅咩演唱會？我都冇問嗰啲。唔知啊，嗰個係嗰啲應援嗰啲棒啊嘛，係嘛？呢度都好似係好有特色嘅。好有特色，好似去咗外國咁咯。不過有啲都係翻新出嚟嘅啫。上次好似呢度冇咁靚㗎。廣州係沙面，係，但係廣州咧，但冇咁大嘅廣場嘅。唔係啊，因為嗰邊咧好少商業嘅，可能又唔係好搞啦。呢度就旺好多。係啊，其實廣州話長堤嗰邊都係類似嘅。嗯。但係好似長堤就可以搞嘅，但係就冇咩人去。嗯。沙面咧多人去啦，但係就冇咩商業嘅，冇咩鋪。嗯。嚟影下相咁喎，係嘛？好有特色嘅，係幾靚嘅整到。打卡。啲南歐風格啊！意大利啦，嗰啲咁嘅南歐風格。唔係意大利、葡萄牙同埋呢度係葡萄牙，仲有西班牙。嗰啲識飲識食。係啦。嗰啲啦。係啦，最識飲識食嗰班啊！只不過佢係屬於歐洲入邊嘅。識飲識食。係咁鬼多人喺呢度搞咩？又係買嗰啲手信。嗰個有。冰箱貼哦，同埋手信咯，遊客最愛。呢度賣手信嘅冰箱貼啊！哦，佢係澳門版啊，呢個啊，呢隻係咪隻貓嚟㗎？唔係，佢係一個日本動畫。我知啊，嗰個公仔係隻貓嚟嘅。邊一個公？佢有3個公仔。啊，嗰3隻公仔咪即係隻貓嚟嘅。有一隻貓，有一隻唔知咩樹，仲有一隻係兔。係，又係兔仔。我買到嗰隻兔仔。兔仔，係啊，買咗2個手信，一個葡撻16蚊，呢個16蚊。但係左邊嗰個手工啊細緻啲。呢個手工好靚。係啊，好有質感啊，鐵嚟㗎。佢係30幾蚊呢個就。去到嗰啲泉州買嗰啲啊，人民幣啊都要講緊20幾銀啊。有冇咁靚先？冇咯。呢啲金屬全金屬做得幾細緻，呢個又係。呢個好得意。呢個我好行啦。好。名嘅家庭主婦喺呢度發現咗多芬幾錢話？62蚊。62蚊，沖涼嘅嗰個係。
我唔買上邊嗰個。啊，都抵啊，62我覺得都多分喎。係啊，都抵嘅，都抵嘅。又食乜嘢啊？呢個咁別致嘅咧，黃枝記好出名嘅喎，飲奶茶。雲吞麵、牛腩湯麵50蚊，蝦子撈麵。呢個不必啦，呢個不必啦。食平時唔係成日食到嗰啲啊嚇。有乜人仲嚟呢度食點心咧？先入咗呢個教堂裏邊睇，咁啊不可以喧鬧就係㗎啦嚇，都好大嘅。不過咧同石室真係唔同啊，因為我唔識㗎。石室係石做㗎嘛，花崗岩做㗎嘛。呢度咧唔係花崗岩做嘅。哦，1587年啊，係第一座道明會教堂啊，係咁嘅。終於嚟到呢個區域，根本行唔到，超級多人。因為呢個係上去大三巴嘅，個藝術家喺度表演添，俾人玩啊，冇掉啊！哦，幾開心，好靚仔咁喎，又係打卡嘅、影相嘅，仲有牛雜，啲牛雜幾好食嘅，豬扒包，呢邊係賣手信。仲有葡撻添，買葡撻靚仔，買葡撻食啊！仲會有啲咩內地牌子嘅咧？呢個未聽過嚇。哇！真係超級多人。上次我哋喺度買過雪糕食嘅，我記得。但係今日應該係買唔到㗎啦，咁鬼多人。哇！好多嗰啲餐廳喺度做 promo 即係招攬客人嘅。呢個係賣牛肉乾咯，豬肉乾咯，仲有變態辣啊！係啊，上次好悠閒咁喺度坐喺度食咗個雪糕，依家攝都攝唔到咯。嗱，嗰度食咗嗰個好明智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好明智啊！你揾個位坐啊！嗱，我睇你榴蓮雪糕，榴蓮雪糕呢度點啊？想食？好啊！泰山榴蓮120蚊一個。好啊！熟嘅你嘅，生嘅我嘅。係喎，90啫喎，90蚊一磅啊！貓山王，而家唔係靚時候啦。但係買個雪糕食得唔得？係嗰個68蚊支嗰個。好啊好啊好啊！即係嗰個榴蓮葡撻嗰個。榴蓮葡撻唔食。楊枝甘露38，咖啡榴蓮忘飯啦，不如都幾過癮喎！咁樣坐住喺度食。如果先頭嗰度冇食到，可能唔喺呢度食嘢。呢個未食過，外邊梗係食下榴蓮雪糕啦，86蚊9毫半，即係100蚊啱啱好，買咗個榴蓮雪糕食啊！哇，好正啊！好正係嘛？呢個係40蚊係嘛？40蚊。咁我食緊個榴蓮咁啊，濃到。仲有嗱，下邊好多榴蓮，唔同風味嘅都有。至於呢個啊勁啊，叫特濃榴蓮雪糕。哇！跌我咪一啖食咗佢咯。跌有可能。攞埋嗰隻羹，愛好者最好嘅。有咩唔同啊？你覺得？你深色啲，呢個好似仲濃啲咁樣。有一種錯覺係食緊真榴蓮，有。呢個仲好食喎。係咩？但係呢個大啲咯。呢個都可以。你食過呢個檸檬車路咯，米芝蓮指南。膠袋咧，垃圾袋咧。最好啊！要講英文先啦 ，after taste 好勁。中文應該叫後勁。食雪糕都係要呢間，幾鬼多人，嗰個哥哥仲好靚仔添。檸檬車路，咁咪應該唔會去官也街嘅啦，係嘛？我諗都係咁多人嘅啫，晏啲再講啦嚇。一路上去大三巴，幾鬼多人？會唔會係大灣區最高人口密度嘅一個地方？唔排除，唔排除。做啦，你一嚿多啲。見過澳門咁多人。
因為平時都係閒日嚟嘛，買牛肉乾啊，喺呢條街度可以試食到飽嘅，108蚊。唔喐啊！試食啊，手信應該多人喎，平啊，因為佢跟住呢條街有幾多間巨記啊？你知唔知？起碼有5間，我見到。巨記擺通晒啦。係嘛？總之一有鋪嘅就攞咗佢，係嘛？24小時營業添啊！呢間其實唔一定買巨記㗎。係嘛？因為我哋試過唔買巨記。因為我哋上次試過唔買巨記，人哋現場整嗰啲啊，係後面哇幾好食啊！係，至少現場嗰陣好食。因為巨記都係中山。係中山運過嚟嘅咁嘅，仲有冰箱貼添喎，好鬼多人啊！就喺條街咁行下咁樣。哇！真係多。點解咁多人今日？因為嚟睇韓星咯，個女問。哦，真係誇張。唔止嘅，唔係個個睇韓星嘅。好誇張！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已經開始睇到啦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？佢因為翻修工程進行中啊，所以其實封住咗嘅。但係你又唔想啲遊客掃興嘛？其實佢係整咗塊布喺上面擋住，就扮係大三巴，同埋有啲白色嗰啲圍欄攔住啊，可能係上唔到去嘅。我哋喺度觀察一陣，如果上唔到去就走啦。啊，離遠望過就算啦嘛。最後觀眾餐廳喎。好似唔俾上去喎。嚟到呢度睇見啦，係啊，封住咗嘅。咁唔知上唔上得去啊？個女都嚟到啦，冇理由就咁走先嘅。同埋呢度好多人喺度坐下休息下咯，好歐洲。我好想知咧，喺呢度住嘅居民咧，平時係點樣生活？因為都幾困擾嘅喎，客區嘅生活。上咗嚟半山腰，哇！呢個畫面好震撼啊，係咪？個個坐晒喺度，咁然之後就有人喺度影下相啦，好多人啊，同埋已經證實到啦，真係有層沙喺度擋住，不過係可以入去嘅，喺後邊咁兜後邊咁入去咯。個女話想睇下以前嗰啲葡國人嚟到澳門嘅嗰啲古仔咯，呢度有得睇嘅，喺嗰度落去咯。明朝嘅呢啲仲早過清兵入關啊！我又喺度講自己好熱啊！我今朝係啊，琴日幾鬼凍啊！琴日我哋去買個麵包嗰陣，啲風吹埋嚟入骨㗎。今日咧就幾暖，有啲仲短袖都得。去睇下。係澳門博物館都可以睇，不過我哋睇過啦，就算啦，唔去啦。好，咁啊依家咧我哋繼續往後邊嘅行程，就睇下揾啲嘢食下咁啦，或者又嚇。咁去澳門行行食食。係啊，澳門就係咁啦，行下食下。你話淨係得食咧，又過於單調。係啦。係啦，好似順德啊，我都唔怕開埋名啦。順德係食好無與倫比，但係歷史景點咪近乎冇。其實而家咧都有，但係冇咁多。就係中意呢一種有少少歷史景點。有少少。係啦，就喺市區嘅。係啦，千祈唔好咁遠嚇，坐3個鐘頭車嗰啲唔去。去晒郊區嗰啲唔去啊。唔去，幾靚都冇用嘅。跟住咧又要有食嘅，一定要。係，一定又要有食嘅。咁啊行過啊食個雪糕咁，又幾好食。因為佢就算嗱，好似先頭咁誒，假設佢唔好食，你都係一嚿水，衰晒都一嚿水冇壞咁啊，又唔會食到你飽晒喎。咁啊好啊嘛，係嘛？嗱順德咧又爭咗呢樣嘢，佢哋都好努力咁營造緊呢種，但係唔好開名啊嘛，我冇講過啊。喂，順德啲嘢好食嘅，順德我哋行下居民區上次嗰個餅啊，好正啊！嗰個前邊好似係嗰個咩餅話叫做雞仔餅，唔係杏仁餅，係啦。仲有糯米糍喎，喂，係啊，糯米糍啊，長洲應該係香港嗰個長洲咯。度整咗啲凳，仲可以坐住喺度食下嘢添。要唔要唞下？坐下不如。天氣咧就係咁噶啦，佢
一晏少少啦，而家3.3啦，開始咧就冇咁熱，冇咁熱咧就可以着翻啲外套啦。費事攞住你最主要。嗯，因為凍你冇辦法噶嘛，點辦？我問你凍嗰陣，熱你最多除咗佢啊，係嘛？不過都仲幾熱嘅。唔係啊，你唔使攞住啊嘛。嗯，哦呢個係的士站啊，呢邊係停車場嚟㗎。哇！的士站咁多人嘅喂，打的㗎呢啲。係啊 call 的士啊嘛，咁鬼多人嘅。澳門的士好貴喎，我記得。貴都唔單止仲冇。係啊，仲要冇喎嚇。啊，咁多人打的。係咯係咯係咯。但係的士站。係的士站啊寫住嘅。而家帶我哋去食壽司，睇下澳門啲壽司得唔得啊嚇？呢個咩？大小姐手信。哦，何大小姐手信。咁啊唔知啦。澳門嘅何大小姐。咁你都係何大小姐㗎啦，咁計喎。澳門好多呢啲斜坡行嘅，雖然冇香港咁多，但係都不少啊。同埋仲有巴士啊，新福利，廣州新福利都執晒笠啦。呢度仲有珠海嘅廣告啊！行下見到對面有棟樓，呢棟樓係搞咩嘅咧？可能係啊，好似我哋之前喺呢區住過嘅，住過一晚嗰次咧，好似係喺呢度附近，我都冇乜印象。呢個係包公廟，係啊，包公廟啊，包公廟，不過關咗門嘅喂。喺呢度。包相府係啊，包公廟啊，係啊，真係包公廟啊！出咗嚟啦，屋裏邊香火好盛啊！內地嗰啲冇嘅，因為內地嗰啲防火啊喺門口上香嘅。嚟到澳門呢度咧就可以喺裏邊上香咯，所以咧裏邊都幾煙霧瀰漫。行到一半，我再睇清楚，原來我哋去食壽司呢度咧。哦，佢3點半就冇啦。係6點鐘先開始營業嘅。12點到3點啊。冇辦法啦。依家咧，我哋就咁啦，我哋咧就唔去食嘢住啦，因為而家亦都唔係餓得好凄涼。咁咧就而家就過去新濠影匯個當期嗰度行下，行完之後咧就去個女睇演唱會嗰度擺低佢，咁啊我哋再作打算咁嘅。個當期都係有嘢食嘅，經過飯團都得啦，係咪？過馬路先，行12分鐘，塔石體育館，坐巴士去。呢度咁似我哋上次買杏仁餅嗰度嘅，不過澳門好多路都係咁嘅，應該唔係呢邊咯，幾舒服㗎都。呢邊都有圍爐添啊！咁佢點樣換電咧？係咪澳門有換電嘅咧？唔知喎。又有國產車，呢個應該係騰西。好多國產車喎都。因為上一次嚟都已經見到好多日本車啦，咁當然就係都係車房嚟㗎。我又想請教下澳門嘅觀眾啊，我知有嘅。你哋喺邊度洗車嘅咧？收車咁又可以過去珠海啊！而家以前就唔得啦。仲有呢個車幾得意，30嘅。澳門好多呢啲車嘅，幾得意嘅車，你睇對面啊。係啊 ，K 卡啊，呢啲叫做30啊。澳門開呢啲最好㗎啦嚇。老婆話最適合開歐拉嘅。係食嗰個包喺呢度嘅，上次食嗰個包就係邊間唔記得，多咗好多餐廳喎，財記甜品好名啊！前邊仲有麵食麵嘅，繼續行啦。呢個係水果茶，同埋都幾多洋人嘅喎呢邊。跟住係新加坡美食，呢度似住宅區喎。呢度仲有便利店。呢個自拉圖啊，又係食雪糕嘅，好多食雪糕嘅，買2送1，呢個好過啦嚇，唔食啊，我唔食啊。豬扒包有啊，假期酒店，好有一種復古嘅感覺嘅。就喺呢度咧，仲可以見到啲好特別嘅電單車啊！呢度，
往前行就係可以去到坐巴士，好快嘅。咁多人排隊又係搞咩咧？因為都係遊客㗎啦。哦，仲有呢部車勁啊！隔離呢部車勁啊！哇！呢部車勁啊！咩呢個食雪糕嘅？食雪糕嘅喎，排晒隊啊！啲下邊係嗰啲奶茶啊、檸檬茶，上面擺住件雪糕嗰啲，啲賺到笑啦嚇！係啊，特別啱先嗰啲雪糕店。賺到笑啊！哦，呢個係寵物醫院食飯盒嘅，即係外賣嘅，好多啲小店好有趣。繼續行，呢度仲有葡撻添，12蚊一個，仲係洋人嚟嘅喎。打卡位嚟嘅，好多人影相，應該係啦。跟住路彎㗎嘛，係嘛？呢個彎彎曲曲嘅路，呢個叫咩路啊？美山之街啊，好難讀。係澳門係最適合電雞。呢個入油嘅啫嘛，係啊，排到滿。係啊，因為嗰啲路咧適合電雞。係彎彎曲曲啊嘛，開車都幾吃力嘅。又容易停車。行下又見到個教堂定係？佢澳門嗰啲景點就係好似行到邊都有啲哇！你睇下邊嗰隻貓，喵喵，捉老鼠。咁鬼肥嘅隻貓。咁肥嘅隻貓。啊！呢度又有一個，我哋喺呢度轉右落去。好靚喎！係咯，好特別喎。好靚。我哋有冇嚟過呢度嘅？你以前？行到邊都有景點嘅。係先頭嗰度人多啲啊！呢度。我中意呢啲。呢啲，但係又唔可以完全冇人。啱先人。先頭人太多。仲有個婆仔屋1601啊！飲咖啡喎呢度。掉低佢之後，我哋就翻嚟呢度飲咖啡。證實到啦，呢個婆仔屋叫呢個叫婆仔屋嘅葡國餐廳有得飲嘢嘅。呢條路幾好啊嚇！咁要去大山。係啊，幾舒服呢度。呢條路好舒服啊！係啊，建築又靚。幾舒服喎，係行啦。好睇啊！好靚啊！呢度去影相呢度 fit 啦。呢度叫咩路？呢個路名就係上邊寫住啦嚇，我希望冇講錯啊。風塘斜巷，好特別呢度。哇，好正啊！呢度呢一區。幾舒服，仲有隻狗狗添。哇，幾大隻！同埋好多人影相啊喺呢度，車又入唔到嚟，入唔到可能入到嘅喎，有減速帶。呢個仲有咩大風塘？呢個係嗰啲舊屋啊，清朝啊、民國啊，唔知啊。麗舍大風塘。至於呢邊都係教堂啦，係嘛？多靚女影相添，專門過嚟呢度影，係真係值得嚟一次嘅。就算即係，只不過咧，我哋咧廣東人咧就係就唔好用唔稀罕3個字啊，太過容易得到啦嚟澳門。佢哋遠程而嚟到澳門嘅話咧，睇到呢啲係好興奮，佢哋先至會慢慢發掘嘅。我對啱先嗰個咖啡店有興趣啲。呢度呢間屋都幾靚啦，喺塔石體育館附近，隔離又有水果茶嘅。你哋過嚟係叫風塘斜巷。係呢度又有。叫風塘斜巷。又有路牌。發現一條新嘅路，都係影相打卡聖地。點解嚟咗咁多次澳門都？係啦，點解今次先發掘到呢啲嘅？唔係啊，行極都仲有嘢行嗰種感動啊！不小心游水咯。隔離呢個係咖啡，韓國咖啡應該係。喂，韓國咖啡喎嚇。係啊，韓國人飲咖啡啊，但唔係嗰啲
我揾到好多啊，打卡嗰啲啊。嗱，呢啲都可以啊，呢啲欄杆都好有意思，綠色咁樣嘅，好似一個燈塔咁啊！你坐巴士啊，巴士喺面前行過，就係呢度附近噶啦。塔石體育館站。